好啦，呢度好多架撐啊，哇，好噶啦。嗱，呢支18世紀啊，反坦克雷射維也納鋼珠大調毛筆。啊，今日我哋嘅呢個鬼才填詞人林敏聰老師嚟到陳公子嘅呢個搞三搞四直播間，一上場就直頭喺度搞。直揮號，啊，聰哥，呢反應馬虎啊，咩符嚟㗎？聰哥呢個咩符嚟㗎？嘿呀，柒貓啊！呢隻叫你睇咩多啊？柒貓，柒貓啊！嗰個品性病嗰間房咧，我哋同阿林敏聰老師同老爺只可以飲杯小酒啊。呢個靚啊！呢個啊，沾沾自喜。呢個靚啊！忽俾佢食下腰呢個忽腰，聰哥呢個咩符嚟㗎？呢個嗱咩符啊？忽腰，不要中文定係英文啊你 F 字睇唔到咩？ ？F 忽腰，哦，今日好開心啊！今日林敏聰老師嗱呢個犀利啊！呢個呢個符，就係呢個呢個呢個符，柒貓，柒貓，秋忽柒哇！貓。我老豆聽講你嚟好開心啊！我個兄弟話佢要寫愛在深秋嗰啲現代構成啊！咁睇又得，咁睇又得。墨汁雞，一上場就直頭喺度搞三搞四啦！啊，咁咧呢個哇係絕對係當代行為藝術啊！啊，睇個樣就唔係哇！你寫到我畫磚嗰度啊，咁搞法我陣間要俾個二維碼你數數。OK， 咁啊準備開 show，準備開 show。我哋林敏聰老師5月中旬據說咧，咁啊今日咧嚟陳公子度搗亂一下，熱一熱身。哇！背後仲有我哋關二哥啊！OK， 咁啊仲係睇翻，哇係啊！墨汁雞，哇係呢個呢個好當代喎，墨汁雞，有啲似達利嗰種 feel 喎啊！你係咁嘅。啊咁你爛咗，喂咁樣好啊，咁樣係西溝嚟啊！西溝嚟。唔緊要，我哋廣州最 top 嘅表畫師咧，我可以幫你安排啊，安排一波，幫你執正佢，俾個特寫林敏聰老師先，沾沾自喜啊，沾沾自喜。雞，哇，係咁睇又得，咁睇又得喎。喂，陣間你響我老豆昌哥面前唔好咁叻喎，唔係老人家而家好似細路仔咁，有時會小氣嘅喎，唔係太中意啲叻過佢嘅人。呢個唔夠位。你走就啦，唉，你又唔係未試過要就位嘅，係咪先？啊，塞唔係啊，走就咯，係打側嚟咯。墨汁雞，係呢個印章又吸唔清晰，你都冇呢個安全護墊。哇！蒙鳩查查啊！加啲原子筆。係啊！喂，老實實，你陣去到我老豆畫室，唔好見到啲文房四寶，你又咁興奮。原來千幾萬一次。好啦，咁啊，呢度係板橋草堂放歌天地懷抱股，今日轉入佳境啦嚇！我哋呢個鬼才填詞人，差不1分鐘天就黑晒，黃昏的街燈風裏搖曳，係咪咁啊，林老師？金錢牛。啊好，耶。 ，OK，cool。